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同我朋友一齊玩，佢開始已經好開心啦。唔知佢會點着衫呢？我哋會唔會又攞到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名呢？同我朋友一齊加油啦！希望我哋可以做到啦！佢喺度唔知搞緊啲乜嘢呢？加一加佢雙人組先，等可以一齊出場。開始去着衫嚕。首先我整個頭髮先。呢個係我新整嘅頭髮，我想俾大家睇，所以着咗。我哋而家嘅主題係巴黎之夜，教一個身體顏色先。其實我都唔知道巴黎之夜係乜嘢，如果你哋知道，留言俾我聽啦。我都冇去過嗰個地方㗎。睇下有乜嘢衫可以着啦，教到全部衫都係閃靈靈先，然後教我最中意嘅顏色，一定會好靚啫。睇下有乜嘢顏色教先。唔記得咗，仲要有嘢可以教添。將個蝴蝶結較高少少先，然後再褪前少少，就好靚嘅啦。然後就將嗰個蝴蝶結變成閃靈靈，然後再教我中意嘅顏色。睇下有乜嘢係啱我着先，就呢隻啦。加多個深深眼鏡先，睇下有乜嘢可以做。加返啲樣先，差啲唔記得都要加。加返個笑哈哈先。將指甲變成粉紅色，校一校頭髮嘅顏色先，校全部黑色，因為我嘅頭髮係黑色。戴一戴條靚鏈先，然後再校我中意嘅顏色，然後再攞條蝴蝶結校變成閃靈靈。我朋友喺我後邊啊，睇下佢做成點先。哇，好靚啊，同我一樣。睇下有乜嘢要加先。
我已經準備好啦，睇下佢先。加返個液先。周圍睇下人先，加個袋先，用乜嘢袋啱呢？就呢個啦。我朋友望住我做乜嘢啊？佢陪我一樣都係加埋個手袋喎。我朋友話邊個靚啲啊？佢話我，然後就我走咗啦。就嚟可以比賽啦！唔知做成點呢？我朋友話隔離嗰位好似着緊 Halloween 衫。弊啦，我唔記得俾分添。到我哋出場啦！大家留言我哋兩個有幾多個星啊？滿分係5粒星。呢個人都好可愛喎，俾3粒星佢啦。呢個好似小朋友打緊機喎，俾2分佢啦。下一位出場，哇！佢好靚喎，好似開緊演唱會咁嘅，就俾4分啦。呢個都有少少靚喎，就俾3分佢啦。呢個好似一個畫家咁喎，就俾2分佢啦。結果係，竟然我哋冇上台，我哋究竟第幾名啊？竟然包尾！朋友，我哋下場冇俾分人哋啦，可以俾大少啲啦。喺上面彈一彈嘢先。
去游水咯。朋友話：我哋點解可以咁唞氣嘅？我嘅朋友想再向前行，但係冇得再向前行咯。朋友話：我想做美人魚喺嗰度游水啊！點知下一鋪今次要着色彩繽紛嘅衫，我就知道點着啦。首先我轉一轉樣先，然後佢真係做咗美人魚喎。點解好似有人 copy 佢嘅？冇得完啦！換一換呢對鞋先，轉顏色。戴一戴個花先，朋友已經着得好靚啦喎，我要加油先。我唔想睇到嗰個 copy 人啊，竟然 copy 我朋友件衫，校一校指甲先。點解冇顏色嘅？校一校頭髮，嗰個 copy 人竟然想靚過我嘅朋友，梗係我朋友靚啲啦。朋友已經好用心咁整緊頭髮啦，睇下有乜嘢好啱着先。唔記得咗，我已經戴咗個手套啦。可唔可以冇不停跟住我呢？嗰個 copy 人。Hello 朋友。最尾將我鍾意嘅顏色校一校件衫度先。
將3個蝴蝶結架落我個頭度。最尾帶埋支咪先，要快啲啊！就嚟出場啦，啱啱好教完。呢個人都好靚喎，咁我俾2分佢啦。你哋覺得第2場會俾幾多分我哋啊？呢個咪 copy 我朋友嗰個，我唔會俾分佢㗎。呢個全身粉紅色，我都好鍾意。最尾唔記得咗俾分佢，啱啱好俾完3分佢。點解呢個冇着衫嘅？哦，原來佢遲加入遊戲。最尾結果係我哋第2名啊！耶！耶！第1次分工合作攞到第2名啊！我真係太感動啦！開心嘅話跳一個舞啦！朋友話跟佢過去，但係我唔跟，我繼續跳舞。都係過去好啲。原來佢想扮美人魚俾我睇。你有冇睇過 Instagram 啊？如果你有留言俾我聽啦，其實我都冇㗎，睇下你哋有冇啦。首先教一教個樣啦，其實我都有着過呢個主題㗎，因為我朋友儲存咗，所以佢唔使着衫。換頭髮啦！
你哋鍾唔鍾意我嘅頭髮啊？鍾意嘅話都係留言啦。而家就開始着衫嘞。換完衫啦，轉顏色先。轉我鍾意嘅粉紅色，然後轉我嘅裙。然後最尾一步轉我嘅衫，再加個蝴蝶結先。我朋友喺前面做乜嘢啫？教一教我嘅蝴蝶結先，然後先教我嘅頭箍。呢個就係我話佢儲存嘅衫，都好靚啦。我朋友又想轉衫咁嘅，轉返正常啦。加埋個外套先。我朋友竟然話
其實你唔使靠 VIP 嚟贏㗎。我遲咗坐添，俾佢搶走咗咯。時間到啦！呢個我覺得麻麻地。呢個好靚，我俾3分佢啦。但係佢啱啱搶咗我嘅位置，搞到我冇得油指甲。第3鋪你哋會俾幾多分我哋呢？因為佢打咗個心心，所以我俾個心心佢啦。呢個好似牛仔人啊，好靚啊！我俾4分啦。呢個全黑色我都係幾中意嘅，所以俾2分啦。結果是，我哋竟然冇上台，仲要第5名。好啦，今集就拍到咁多啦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下次再見。